咁記住啦，把握機會有嘢想問咧，打電話嚟啦，電話熱線28046566，或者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哋啊 ，email address 就係 ask@thschannel.com。我哋而家聽下潘生電話。你好，主持人。你好，潘生。你好。之前買嗰隻咧創維數碼咧7年啦，咁啊而家佢跌咗咁多咁樣，即係4蚊買嘅，咁可唔可以溝貨，因為再買啊，定係要點樣止蝕咧？好 ，OK， 咁啊見到啦，咁啊今日嚟講呢一隻創維數碼751啦嚇，暫時嚟講咧跌緊接近9% 咁多啊，咁報4個1毫7，暫時係跌緊4毫子噶啦。其實佢有貨應該點部署好啊 ，Jason？嗱，今日佢跌得多嘅原因都係因為嗰個業績方面出到嚟嗰個表現就真係唔算話太理想啦。如果你話睇翻即係今年嗰個嘅即係上半年嚟講啊，佢喺內地個電視機銷量咧個增長只不過係即係2成咗緊。如果你話對比翻即係去其他嘅同行嚟講啊，即係例如好似係 TCL 多媒體啦，咁啊整體個增幅都有成即係4成至到5成呢一個嘅水平嘅時候啦，咁啊好明顯就見到創維喺嗰個即係銷量方面嘅增幅咧，就明顯係即係稍為遜色咗啲嘅。咁啊再加埋就話你見到創維嗰個即係管理層啊，亦都對於即係今年全年嗰個電視機銷量嘅目標咧，係雖然係叫調高咗啦，咁但係就算調高咗都好啊，咁但係其實睇翻嗰個嘅數字咧，都仲係比較保守啲嘅，咁亦都係即係間接預期就話未來呢半年啊，咁嗰個電視機嘅銷量咧都未必係即係及得上上半年個水平咁樣。咁啊呢一個嘅因素亦都係令到大家就開始質疑翻佢嗰個即係增長嘅步伐能唔能夠係 keep 得到啦。咁啊再有一個問題就話你睇到佢嗰個毛利率方面咧，咁今次都即係比起上年嘅同期都係即係跌咗落嚟啊。咁啊大概係即係2成咗緊啦。如果你話本身佢即係呢一年啊都推出咁多一啲即係高端嘅產品，包括就話啲嘅即係 3D 電視啦，又或者一啲即係雲端啊智能嗰方面嘅電視，咁啊但係個毛利率都要跌嘅話咧，咁啊反映咗佢喺個定價方面咧就未必好似即係之前諗到咁樣咧，可以定一個即係較為高嘅價。咁啊所以呢一方面咧，其實對個股價嚟講都係有個壓力喺度嘅。咁啊所以如果你話真係要喺呢啲位置再撈貨嘅話咧，我就覺得個風險相對係高啲。就算你話短期反彈都好啦，咁但係彈到上去大概4個4咗緊啊，即係去翻條20天線咧，我相信個阻力都會係比較大啲嘅。咁啊，既然你話本身都已經係即係有一手貨喺手嘅時候咧，暫時我覺得都只係 hold 住先啦。喺呢啲位我就唔建議話再去大手加注啦。好唔好啊，潘生？好光大國際業喺呢個咧三個5毫幾嗰陣買，咁而家應該要加貨加定係要跌止蝕嚟問。OK， 潘生個電話即係有少少收得唔係咁清楚啊。如果中國光大編號257咁啊，現價方面咧3個6毫半嘅，咁啊佢係有貨啊，係啊。OK， 好。即係都係問啊，即係需唔需要加注啦咁樣。嗱，如果你話以即係整體嗰個嘅業務嘅發展嚟講咧，咁我自己對於光大國際都仍然係即係抱有一個幾大嘅信心。咁啊，畢竟你講緊即係喺內地做一啲即係新能源啊，或者一啲都叫做節能環保嘅行業咧，咁都一定係有個前景喺度嘅。特別都睇到佢喺即係過去嗰幾年啊，都不斷係增加翻嗰個垃圾發電嘅項目啊，咁同埋嗰個污水處理方面仍然都係有個穩定嘅增長啦。咁所以照計佢嗰個前景咧就問題應該唔係話太大。咁但係只不過就話近期都有啲嘅即係報告出到嚟，就好似就唱淡翻啦，就覺得就話內地嗰個垃圾發電嘅競爭咧，其實都越嚟越大嘅啦，同埋嗰個嘅回報率方面咧都可能比之前嗰幾年係真係低啲。咁但係呢啲因素，我覺得就對個股價嚟講咧，就只係個短期性嘅影響。長遠嚟講咧，我覺得個問題應該都唔係話太大嘅。所以如果你話要即係加注嘅話咧，都可以即係考慮翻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睇翻個圖嘅走勢咧，咁有個即係少少嘅隱憂，因為你見到啊，即係之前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就大概喺3個7咧。咁啊，見到呢2日都係跌穿咗落嚟㗎啦。如果你話短期之內個股價唔能夠即係快啲上翻去3個7樓上企穩翻嘅話咧，咁就要小心啲啊！個調整幅度咧有機會落到去即係3個4咗緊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要加注咧，都可以即係等個股價上翻去3個7樓上咧，先至考慮翻啦。
OK， 好啊，多謝晒潘生你嘅電話先啦嚇，唔該晒 Jason。我想其實咧再跟進多少少咧，就係關於即係751創維數碼方面嘅一啲嘅情況啊嚇，因為股價方面都跌得比較急啊。啱啱聽阿 Jason 分析講咧，咁啊講到咧就係期內佢嘅毛利率方面咧跌得好急嘅，其實跌咧成1.1個百分點咧，去即係差唔多成20% 啊嚇。咁啊，因為佢哋公司高層咧講到啊，咁因為咧就係海外嗰個銷售額嘅增長就比較大啲啦，但係海外嗰個毛利率咧就係較內地嗰方面嘅銷情咧，即係內地嘅電視咧係為低㗎，咁所以咧就係拖低到佢哋整體嗰個毛利㗎。其實我想問下咧，其實而家佢都主攻就係海外方面啦，究竟喺海外咧遇到啲咩問題，係咪競爭方面好大咧嚇？嗱，當然你睇翻其實創維本身嗰個海外銷售額嘅佔比都只係即係10零個%啦。咁啊比較翻好似即係 TCL 嚟計，咁都有成即係3-4成嚟講咧。咁其實創維目前為止咧有個主打嘅地點仍然都喺內地嘅市場。咁但係佢未來嗰個方向咧都有機會係要逐步加大翻嗰個即係海外業務嘅比例嘅。咁但係你問到點解即係喺海外賣電視機反而嗰個毛利率會即係仲要低啦？咁好簡單啊，因為本身最主要嗰啲海外市場咧，都係一啲即係新興嘅國家嚟嘅。咁啊，包括就話啲東南亞，例如係泰國啊、馬來西亞呢一類嘅國家啦。咁啊，如果你話計翻嗰個人均收入嚟計啦，咁啊呢啲國家啊都係遠遠係及唔上就話內地一啲1、2線城市嗰啲嘅居民嘅。咁既然你話即係打去嗰啲國家都係比較一啲3、4線嘅城市啊，又或者本身當地嗰個嘅居民嘅收入唔係話真係能夠承擔得到一啲好貴價電視機嘅時候咧，咁啊自不然啊喺當地賣嘅產品都可能會係比較低端啲啦。set 嘅價方面咧都可能要 set 平啲咁樣。咁啊呢啲因素咧都令到佢個毛利率都係受到一個拖累。好，咁啊非常之清晰㗎。唔該晒 Jason 先，我哋不如聽下電話啦，阿楊小姐。喂 ，hello 兩位。Hello， 楊小姐你好啊，係。你好啊，阿 Jason， 我想請教你，藍車啊1766啊，同埋舜宇光學2382咧，咩位入先就好咧？好啊，咁中國藍車1766嚇，咁啊現價方面6個4毫9咁啊，升緊咧就係5仙，冇貨喎，呢隻點分析啊？嗱呢隻我覺得就可以等佢回翻少少先至去買貨啊，因為睇到呢一類嘅基建股咧喺過去嗰2-3個月啊都叫做係即係升得唔少噶啦。咁啊你見到佢最近呢個零2個禮拜啊，即係上到去6個8毫幾咁啊，似乎冇乜力就再上啦。咁啊個股價即係跌穿咗10天20天線之後咧，我相信短期咧都有機會要試翻大概係即係6個2啊，左近呢啲位置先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要買貨咧，就可以俾啲耐性，睇下嚟緊個股價有冇機會落翻去即係6個2啊、6個2毫半左近啦，先至去到吸納翻咯。好啊，楊小姐仲想問即係舜宇光學係咪？係啊。好啊，咁啊最新嚟講啦，咁啊股價啦去到就係5.08仙啊，升緊2.6% 噶啦，呢隻都冇貨喎。嗱呢一隻整體嗰個嘅即係基本因素方面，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咁啊點解咁講咧？因為本身佢都主力做一啲嘅即係光學嘅鏡頭啦。咁啊而呢一類嘅產品咧，而家好多都係用喺一啲嘅係即係手機上邊啊，或者平板電腦上邊咁樣。嗱如果你話睇翻即係好似手機嚟計咧，未來呢1年啊，即係講緊喺聖誕之前啦，又或者去到下年嘅頭一季啦，其實都有好多啲啊，即係唔同品牌嘅手機生產商咧，就會出一啲嘅新機嘅。咁啊呢類新機咧，其實都即係某啲嘅產品都係好主打翻嗰個影相方面個功能啊，都係要主打翻個鏡頭方面。咁所以我相信你話舜宇光學嗰個嘅收入咧嚟緊都會有一個即係幾唔錯嘅增長啦。所以如果你話要買咧，呢隻我都覺得係可以諗得過嘅。好唔好啊，楊小姐？而家現價都可以買係咪啊？現價都係可以開始去到買翻機㗎啦。好啊好啊好啊，唔該晒 Jason，麻煩你啊。好啊，咁多謝楊小姐嘅電話先啦。我哋不如都答就係 email 方面嘅情況先。家庭觀眾咧就係想問隻維達國際啊，編號3331㗎，咁啊應該未有貨㗎嘛。現價方面咧去到就係10個7，暫時就跌緊超過2% 㗎啦。想問下 Jason 咧就係股息方面喎，咁啊想收息，咁啊呢一個係咪一個好嘅主見喎？收息嘅話，我就即係唔係好明白點解要揀呢一隻股份啦嚇，因為都睇翻呢隻嗰個即係股份嘅息率方面咧，咁都只不過係即係1.1厘嘅。咁啊，即係如果你話比較翻好多啲藍籌股，無論係一啲嘅內銀股啊，又或者一啲係 even 你話地產股啊、收租股方面咧，咁個息率咧都係要比維達嚟講係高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買維達嘅話咧，以即係收息作為一個目標咧，就未必係一個即係最
適當嘅選擇啦。咁啊，如果你話睇埋佢個基本面咧，其實我都仲係有即係少少保留嘅。咁啊，因為始終你講緊即係內地嗰個生活用紙啊，即係喺啲紙巾方面咧，其實都開始係進入一個飽和嘅時代啦。對上嗰幾年冇錯係即係個增長係比較快，咁但係即係隨住個需求不斷增加咧，其實亦都係令到好多一啲唔同嘅公司咧，都係不斷即係增加翻個生產線，擴大嗰個嘅產能咧。咁啊，有機會令到去到即係下一年嚟計咧，嗰個即係產能擴張嘅速度咧，就會係遠遠高過嗰個即係需求嘅增長幅度。咁啊，產能過剩嘅問題咧，都有機會喺呢個行業上邊係會出現係會出現到嘅。咁啊，所以究竟佢嗰個即係紙巾方面嗰個售價嗰個價格係咪能夠都即係不斷係有個提升嘅空間啦？我自己睇個機會咧，唔係話咁高。咁啊，同埋你見到佢呢2日個股價亦都係有個好明顯嘅即係急跌啦。咁啊，既然你話個基本因素又麻麻地個息率方面又唔係話特別高，咁再加埋嗰個嘅即係技術形態方面都仲係比較即係曳少少嘅時候咧，呢隻股份我暫時就唔會考慮住㗎啦。OK，咁啊，多謝晒呢位家庭觀眾嘅 email 先啦嚇，咁啊，剩低唔係好多時間咧，跟進多一隻嘅移動股啊，咁啊，啱啱都公佈業績咧，就係即係 Auto 啊，編號6880啊，嗱，見到咧真係即係嚇一嚇啊嚇，咁啊現價方面咧跌緊超過2成咁多啊，咁最新嚟講咧跌緊1毫4，只報5毫4啊，咁啊睇下佢即係業績方面啦，嗱半年咧嘅盈利就跌62%咁多啊嚇，咁啊亦都係啦，唔會派息㗎啦，咁啊盈利方面咧得480幾萬嘅啫，咁啊亦都係見到咧佢哋期內嘅收益咧就有1.24億元啦，咁升咧就係超過5%。問下先啦，嗱 Auto 發生咩事啊嚇？嗱呢隻股份真係要相當之小心嘅，因為你見到佢喺即係上年12月中嗰陣時就嚟香港招股，就話要上市啦。咁啊當陣時佢個盈利增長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啊亦都話即係能夠俾到佢一個即係非常之好嘅認購反應啦嚇。咁嗰個定價方面都定得係比較高啲，咁啊甚至乎你見到佢掛牌第一日咧嗰個股價都升咗成即係超過7% 咁多嘅。咁但係誰不知講緊佢上市之後短短嘅即係3個月咧，就發咗呢個嘅盈警啊！咁啊，即係見到佢上一年嚟講咧，嗰個全年嘅盈利咧都要倒退咗成即係9%咁多啦。咁啊，如果你話即係一間上市公司喺上市之前就做咗盤數咁靚，咁但係上市之後就要瞬間要出呢個盈警，咁見到個業績有個明顯嘅倒退嘅時候咧，咁啊都反映翻可能就話佢之前即係要為上市就要谷靚盤數嘅。咁如果你話見到佢最新今次呢份業績嗰個盈利倒退嘅幅度更加係要擴大到6%以上嘅話咧，亦都表示住就話呢間公司嗰個嘅即係整體嘅情況咧，都仲係唔算話太理想。OK， 好，咁啊小心啲 Auto 啦嚇。好，我哋聽埋家庭觀眾電話先，黃太。唔該兩位。Hello，你好。你好啊，我想問咧兩隻都係地產股啊，因為咧我有嗰隻119咧就5個3買嘅，即係根本就5個4我就冇估到啊，估唔到啊。咁同埋嗰隻3333咧就4蚊嘅，咁我可唔可以揸住佢咧？119去到幾多先放咧？好啊，咁啊，即係咧就保利置業集團啦，119㗎，今日創咗新高啊嚇，咁高位見過5個4，現價方面5個2毫7㗎，咁啊其實佢應該都走咗啲㗎啦，點部署好啊？嗱，如果你話呢類內房股仲即係揸住得好多嘅話咧，我都覺得應該係要開始揾位去到減一減磅㗎啦。咁啊，你見到而家內地好多啲即係一線城市都話要即係出現一啲地王啊，咁好多發展商都用一個好高嘅價嚟到投地啦。當然你話正面嚟睇，佢哋就覺得未來呢一年嗰個樓市咧都應該會係向好嘅，咁但係要即係小心啲因為當嗰個樓市又再次有個咁明顯上升嘅時候咧，究竟中央會唔會喺即係未來嘅時間有機會要再度出招咧？咁啊呢啲因素咧，我自己都即係比較擔心嘅。咁所以你話兩隻內房股，特別就或者119最近都升咗咁多嘅時候咧，都應該係時候去到揾啲位去即係走一走啲貨㗎啦。咁啊初步睇嘅目標咧，我就先睇翻大概5個半至到5個6咗緊。如果你話即係呢啲位再諗住去買咧，我就唔係話太過建議住啦。咁啊，另外你話即係恒大方面咧，咁佢就相對比較落後啲，咁但係都要小心啦，因為之前佢講緊喺今年年中咧，都係俾一啲即係研究機構去到唱淡佢，特別就係針對佢嗰個即係企業管治同埋嗰個帳目方面嘅問題。咁啊，呢啲因素都未能夠係完全即係滿足到市場嗰個嘅求知欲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嗰個嘅股價嘅上升幅度咧，都未必話會太大。
好多謝晒阿黃太呢個電話先啦。咁我哋呢一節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啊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咧有全日總結嘅環節啦。咁啊我哋再一齊傾傾咧大市方面今日嘅表現先啦。咁啊休息一陣，咁轉頭翻嚟咧繼續都係直播環節，家庭觀眾唔好行去啦。